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今日過嚟公園拍視頻，拍啲產品俾鳳仙網睇下嗰個光度。呢啲，今日係呢啲係要拍嗰啲燈俾鳳仙網睇下。第一個係呢個，呢個前幾日去鋪頭有介紹過，係嗰個價錢。我而家係過嚟公園係拍嗰個光度，呢度係充電口喺呢度。呢個充電口有攝食，仲有可以夾帽夾心都可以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好，功能咁多嚇，佢有白色光，有 UV， 有綠色鐳射，仲有嗰個彩色燈。好，我開燈上嚟。呢個係白色燈，電撳兩下嗰個燈係仲光啲。我開個綠色鐳射，呢個係綠色鐳射。綠色鐳射可以做嗰啲信號。仲有 UV， 呢個係 UV。仲有彩色燈，紅色彩色燈。呢個彩色燈。好，我熄咗。好，下一個係 Nikon P27i X， 呢個有3個開關，呢度有1個開關，後面呢度有1個開關，仲有呢個有1個開關，3個開關，仲有一個係開關嗰個可以熄咗個開關，呢度有1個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我開嗰個最光嗰檔。呢個流明係5000流明，你睇，感實佢係爆閃。好，前面仲有4個檔，嗰個光檔我開燈上嚟睇下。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光啲，第3檔仲光啲，第4檔係最光。好，呢個係 Nikon 27i X。好，下一個都係電筒。呢個係充電口喺呢度，充電口喺呢度，呢度係充電口，Type C充電口。佢電池係21700電池，呢個電池係21700電池，佢可以夾心夾帽都可以。好，我開燈上去睇下。呢個係佢流明，5000流明，光唔光？好，照呢邊。有一條嗰啲，有一條那個柱子啊。好，熄咗啦。呢個係 T40，嗰個型號係 T40。好，下一個都係電筒。今晚介紹電筒多啲。呢個係19個燈珠，19個。充電口喺呢度，Type C充電口。呢度係 Type C充電口。電池係21700電，唔係，係26650，講錯啦 ，sorry， 講錯咗啦。我開燈上去睇下。好驚啊！呢個流明真係好高。好，我去呢邊，你睇下過嚟呢度，鏡頭過嚟，嗱，你睇前條街都係光嘅。好，我熄咗燈啦。呢個係19個燈珠嘅。好，下一個都係電筒。呢個電筒係呢度係近嘅，呢度係遠嘅，仲有彩色燈。呢度仲有彩色燈。佢電池係26800電池。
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呢個係近係嗰個光度。第二檔光啲，第三檔仲光啲。我去一個遠嘅嗰個光度。呢個係遠嘅。第二檔暗啲，第二檔光啲，第三檔最光喺呢度。我開個彩色燈，感實佢有個彩色燈，好靚啊！呢個係紅藍閃，綠色、紅色、綠色、藍色。好，介紹一個頭燈。呢個頭燈係射得遠啲，佢電池可以換嘅，佢啲電池可以換嘅，佢拆出嚟換嘅，兩粒1860電池，佢後面都有燈嘅，充電口喺呢度，呢度係充電口，好，我開燈上嚟嚇，呢個可以調焦，可以拉出嚟去調焦。睇下呢個調焦近啲，哇！呢個光度真係好光哦，你睇，睇下嗰個射程好遠啊！你睇，係咪？睇俾人家睇下有冇光度，射得好遠。好，有一條那個柱子。哇！真係好光喎，呢個頭燈好勁。好，好，我熄咗3個燈。下一個都係頭燈，但係呢個頭燈冇得調啊，唔可以調焦啊。呢度有2個開關。有可以鎖嗰啲支架，呢度有一個充電口，塔布式充電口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光度係咁樣，佢係射得好遠嘅，大度暗啲，佢2個洞，呢個係2個洞。有一條嗰啲啊，有一條那個柱子。好，我熄咗。呢個係大炮，我開燈上嚟嗰個，佢呢度有電量顯示。有可以鎖嗰啲支架，呢度係充電口，有充電口，呢度係俾手機充電嘅，仲有紅色、藍色，有紅藍閃。好，我開燈上嚟，哇，光度係咁勁，你睇。呢個流明真係好高，前面全部係光嘅，有電量顯示。呢個光度真係好犀利，我調焦，前面冇人，全條街都係好光。好，收埋入嚟，我熄咗，仲有側邊佢個側邊燈。紅色、藍色、紅藍閃，好，熄咗。介紹呢
呢個燈可以攞出嚟吊乜嘢？呢個可以嗰個電池可以拆出嚟用。誒，鏡頭過嚟，呢度睇得清楚。呢個燈佢電池係 Milwaukee 係木田 Makita，sorry 講錯咗啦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佢有紅藍閃嘅，我先開個紅藍閃睇下。做個信號都好。好，我熄咗。我開前面燈。呢個係前面嗰個燈嗰個效果，哇，好闊好光，你睇，睇埋。好，我熄咗。呢個流明真係好高，鏡頭過嚟，呢度拍清楚啲。吊麥葉呢啲燈係最好嘅。主要係嗰個光度真係好光，超級光，連嗰個電池可以換嘅。有時吊麥葉要耐啲，電池唔夠，你買到配到一嚿電都可以，好方便。呢度暗啲，好，好。攞高啲，佢射落嚟嗰個方位係闊啲、光啲。哇！真係光到好光。好，我熄咗。吊麥葉呢啲燈最好嘅。最後介紹一支勁電筒，呢支係65,000流明，從來冇介紹過。呢個係新款嘅。佢有電量顯示，佢呢個可以拆出嚟可以掃嗰啲支架，呢個可以掃嗰啲支架。佢有兩個開關，佢呢度有一個開關，呢度有一個開關，佢有兩個開關。佢充電係充電後面，呢度係充電，呢度係充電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好，睇有冇嘢。呢個係佢嘅光度，佢係65,000流明電筒，唔係流明嗰個光度。佢入邊有一個嗰啲風扇，而家係有個風扇嗰個聲音。好，我照呢邊睇下。哇，好光啊，真係。照落嚟，前面全部都係光勢，可以照到對面嗰啲樓。上面嗰啲樓都照得到，前面上面嗰啲樓都照得到。你睇，呢個射程係1700米。好，我熄咗吓。65,000流明嘅電筒，係俾風扇網睇下嗰個光度。好，今晚呢條片係講到呢度，拜拜。